今日同大家分享啲好癲嘅嘢，好唔好啊？哇！呢個真係，我覺得可能係我哋呢個遊戲世界，即係如果你係用呢個這個地球就是一個 online game 嘅呢個角度去睇咧，就係我覺得我哋呢個遊戲空間出現咗一個 bug， 一個 glitch， 一個時空錯亂咁嘅東西啦。即係有一個現象啦，我發覺就係咧，你會好頻繁，特別係呢一兩日，好頻繁地遇到一啲舊嘅人事物。我唔知係咪淨係得我一個啊？如果你有同樣嘅經歷，你都可以喺下邊分享啦。我對呢啲嘢超級有興趣。咁話説啦，我星期日啦，嗱今日係幾多號啊？唔記得咗屌。星期二啦，OK， 今日星期二。咁呢一啲事情咧係發生由星期日開始發生嘅，可能接下來我會即係遇到更加多嘅相同嘅嘢都未定。不過嗱，星期日開始嘅，咁今日係星期二，係啦，咁由依家3日開始啦，就發生嘅嘢啦。咁長話短説啦，就係咧呢3日裏邊咧，我遇到3個同我有好相似連接嘅人，而且係一啲嘅舊嘅人。譬如你當我係啦，我係呢一個 game 嘅製造者啦，佢可能就係話，我覺得佢係咁樣嗱，我就放喺呢條友喺前面啦，佢咁啱喺前面落車咧，或者前面上的士，咁我就擺呢個人喺前面，等佢見到佢啦，真係好近嘅距離。又或者你要去個地方，你要去搭呢一個 lift，咁我就放呢一條友喺度啦，等你可以同佢一齊搭 lift 啦。係真係好 random， 真係咁噶。咁發生咩事咧？咁星期日啦，首先星期日咧，第一個人我係點樣遇到佢嘅咧？我咧同佢咧係要去同一個目的地嘅。咁其實咧，呢個就唔 surprise 嘅，因為咧我都估到佢會喺嗰個 area 嗰度徘徊啦。咁所以但係咁耐以嚟都冇俾我撞到，就係嗰人，就係星期日。第一個人就係撞到佢啦，我同佢咧一齊搭 lift， 咁我哋未必去同一層嘅，但係我哋都撳咗去同一層，就係咁咯。然後大家都喺個空間嗰度 stay 咗，可能差唔多都有10零分鐘，但係大家都係冇講嘢。OK， 呢個唔係重點。第二條友點樣遇到咧？又係同一晚嚟嘅，星期日晚嚟嘅。嗰條街嗰度行咁我右邊嗰條街，我喺右邊嗰條街嘅，咁左邊嗰條街喺度啦，咁中間就係有啲車咁樣行啦。咁嗰條友咧就喺隔離，我喺右邊咁樣直行啊嘛，咁佢喺左邊咁樣迎面咁樣行過嚟，真係好似大家真係，我唔係誇張，聽我講，我發癲啊！真係好似咧，即係嗱，本身咧我係迎面咁樣行啊嘛，即係我本身咧都係同佢咧行同一個方向，但係突然間咧，我又要醒起有啲嘢要買，要掉頭咁樣啦嚇，咁所以咧我就冇同佢迎面咁樣行過嚟個方向一齊去行啦，我咧就即刻掉頭嘅時候咧，我就咁啱見到佢，大家明唔明啊？即係明明我可以直行嘅時候，我就唔會見到呢個人，但係我選擇掉頭，即係我覺得，呢個世界有冇咁啱得咁巧咧？所以我都唔係好相信，我肯定係有人想整蠱我，肯定有人想整蠱我。係啦，咁第三個人係點咧？第三個人係今日。原本咧一晚撞兩個已經好詭異，好鬼死詭異嘅啦。我完全已經即係冇諗住呢件事嘅啦。我今日出街嗰陣，我喺商場嗰度行啦，又係迎面，每一次都係迎面，唔係迎面咧就係哇擺到喺你隔離，迎面又見到嗰個人行落嚟。嗱，注意呢3個人都係唔同嘅人嚟嘅，但係佢3個人同我嘅連接都係好相似，都係嗰啲關係。即係你當係我同我3個前 boss， 或者我前嘅3個舊同事都好啦，你當舊同事啦。咁但係呢3個人本身生活中，我唔係喺同一個場所嗰度遇見呢3個人㗎，大家明唔明我講咩？即係話唔係話咁啱，我係點解會同一個地方嗰度遇到2個咧？咁啱因為佢哋喺嗰度活動，喺嗰度工作，咁唔排除啦。咁但係我唔係以嗰種方式去
遇到佢哋噶嘛。即係總之唔關事，唔係話因為同一間公司喺附近，所以先會遇到咁樣，唔關事，唔係呢種。所以我係非常之 surprise 咯，驚訝，甚至遇到第三個人嗰陣，我真係唔敢相信，我係 Oh my fucking god！ 我係真係 What the fuck！ 我仲徘徊咗一陣，因為咧佢咧行喺前面咧停低咗喺一個賣衫嘅地方隔離嗰度啦。咁我想裝下啦，我好好奇，我好想知係咪真係佢，因為咧點解我覺得點解我唔相信咧？因為我唔相信我喺咁短時間之內創到3個都係同我都係咁相似，即係個連接咁相似嘅人，俾我喺3日之內嗱。我其實星期一係冇出街咁滯嘅，所以咧星期日、星期二2日，我一出街就撞到，我覺得冇咁巧合咯。所以係真係搞笑，我覺得係出現咗一啲 bug 㗎，係咯。如果你哋都有相同嘅經歷，我分享完㗎啦，純粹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有趣嘅經歷啊。可能大家都有同樣嘅經歷咯。我覺得今個禮拜係有啲嘢，其實前幾個月我都斷斷續續都會遇到一啲舊人，即係你意想不到，可能你已經喺你腦海中已經忘記咗佢嘅人，佢突然間又彈翻出嚟，但你又未必同佢有一個好深嘅連接喎，你又未必同佢係，甚至係稱唔上係朋友添啊。但係即係好 random，譬如中學其中一個同學咁，突然間你見到佢隔咗咁耐，係咪？即係唔係話我同佢有啲咩深度連接啊？即係未必係嘅。即係有時候呢幾個月斷斷續續都係會遇到一啲好 random 嘅人，但係就冇呢一個禮拜咁頻繁咯。即係禮拜日至到佢今日禮拜二呢一段時間，如果陸續之後我都遇到一啲以前嘅人，我都會同你哋講。好啦，係咁先。